頭先 OK， 再嚟多次。好，我哋嚟講下頭先呢個 NY session 點解我哋會喺呢個9:40呢一支嗰度做咗個 long。咁啊，首先我哋去翻1個鐘嗰度睇啊，你見到1個鐘呢個 pattern 咧係好明顯有個 bullish order block 喺度，下一支1個鐘就大棍啦，咁樣不斷上咗去之後，慢慢落翻嚟啦，慢慢落翻嚟行一個 CRT 啦。咁到咗尾盤開嘅時候，佢就突然之間急跌，前面有個 consolidation 嘅，咁 consolidation 盤整完之後咧，佢突然之間就急跌咗落去，咁就跌到落去呢個1個鐘嘅 bullish order block 嗰度啦。咁所以我哋打開15分鐘睇嘅時候咧，見到原來呢度係有好大個 gap 喺度嘅喎，係咪？咁呢個大 gap 咧，正式俾我哋尾盤跌落去嗰下 feel 咗啦。咁 feel 完之後，我哋開1分鐘睇下個反應啦。你見到佢 feel 完之後有個 consolidation 喺度嘅 ，OK。咁呢個 consolidation 突然之間9:40嗰度有支大棍咧，係上咗去嘅。咁所以我就選擇喺呢一支嗰度 entry 做一個打中 order block 之後嘅 reversal， 順勢咁樣 long 上去啦。咁你見到我入完之後，我 stop loss 係會擺喺 day low 啦，亦即係呢個30088左右啦。咁佢就 keep 住上去啦。咁第一件事我推個 BE 咧，首先我推個 BE 嘅位咧係佢價格穿咗20 EMA， 即係我畫嘅呢條線啦。佢價格穿咗20 EMA 嗰陣時嘅20 EMA 係喺度啦。OK， 咁佢價格穿咗呢個20同埋50 EMA 之後咧，呢度大棍升咗上去，咁我就守翻個 stop loss 去呢一支 wick 嗰度。因為佢 feel 咗一個 fair value gap， 咁你正常推 stop loss 都會推呢啲位噶啦，因為前面仲有一個 order block 喺度。如果佢係升上去，你唔會想見到佢翻嚟掂到呢個 order block 嘅，咁所以推 stop loss 喺呢個位係最安全嘅。如果你做順勢交易嘅話，咁好啦，我哋推完 stop loss 之後，見到佢一路上去啦。咁喺呢個位開始有啲 top wick 我唔中意見到嘅嘢啦，同埋開始有個盤整出現咗，喺呢個位盤整出現咗。咁所以我就準備去做一個TP 嘅收勢啦。咁喺佢大棍上咗去之後，佢即刻有個回調啦，咁就有個 fair value gap 喺度啦。但係我覺得佢守唔到呢個 fair value gap，咁所以我就推到個 stop loss 嚟呢度，同埋我手動 TP 咗，啱啱好喺呢個高位度啦。因為假設如果佢唔繼續升嘅話呢，咁呢個高位就會係一個繼續跌落去嘅趨勢。咁如果假設佢繼續升嘅話呢，咁正常依家嘅價格走勢呢，係要落翻嚟呢度掂一掂呢啲 area， 跟住繼續上去攞埋呢個高點嘅。咁安全起見，我呢度其實已經食咗100點噶啦 ，risk 60點做咗個 1.5 RR 左右，咁所以我滿意噶啦。咁我就提早 TP 咗啦，就係咁樣。